Doctor 張，咁咧就好快咧就嚟到最後一個 part，第5個 part 嘅第一節咁呢一節咧就講 ionizing radiation。咁首先咧就我哋要睇下咩為之 ion 咧 ？ion 其實叫離子啊。咁你當 ion 係啲咩咧？係啲睇唔見嘅一粒粒嘢嘅能量，係咁噴出嚟，好似啲水喉噴水咁。但係嗰啲就睇唔到嘅，咁而噴出嚟啲嘢就係啲能量。咁呢啲就係我哋嘅離子。咁 ionizing radiation 係咩咧？就係嗰啲離子輻射。咁譬如話咧，我哋將一啲 ionizing radiation 咧當水喉咁樣噴出去啦。咁噴到出去嘅話咧，撞向一個嗰個 atom 即係個原子嘅話咧，咁我就會令到原子分裂嘅喎。咁咧就會有啲咩結果咧？咁咪亦都好常見嘅結果咧，就係話將佢咧就變成一個正嘅離子同埋一個負嘅電子嘅離子啊，負嘅 electron。咁所以咧，我哋 radiation 咧本身嚟講咧都有正同埋負嘅分別嘅。咁亦都係因為咁樣而撞到啦。好啦，咁咧就呢個就係正同負嘅離子而產生嘅 radiation 嘅輻射。咁但係第三樣嘢產生輻射咧就係啲咩咧？就係嗰啲電磁波啦。如果個電磁波高到某一個頻率嘅話咧，就係喺嗰個紫外線，即係呢一度嘅紫外線以外最較高啲咧，就會開始一個叫做離子化嘅程序。咁離子化咧就會令到空氣咧產生離子，因為呢啲離子咧就會噴出嚟咯。咁而頻率越高咧就越咁危險。就 UV 咧就紫外光啦，我嚟殺死金魚嗰啲細菌啊嗰啲嘢啦，殺菌嘅。而 X-ray 咧就可以穿透人嘅體質直至到去到骨骼。咁 gamma ray 更加係啦，就係會令到人咧有極大嘅傷害。所以頻率越高咧，就會嗰個能量越高，就會有傷害啦。呢個就係嗰個 ionizing radiation 一個好簡單嘅介紹啦。好啦，咁咧我哋就用其中一個 example 啦，咩為之 X 光 ？X 光其實都係一個 ionizing radiation 嘅一種。咁 X 光咧就屬於喺嗰個 EM spectrum，即係話咧用啲高頻率嘅高能量發出嚟呢一類咁嘅radiation。咁點產生嘅話咧，就其實就好簡單啫，即係有兩個電壓，一個好低電壓，負電壓同正電壓，相距之間達到個幾千至到幾萬伏咁啦。咁因為佢哋之間個電壓長有咁高咧，咁咧就會令到咧喺呢度咧嗰個電子咧就會釋放呢啲一粒粒嘅 electrons， 敲打呢一個咁嘅目標。咁咧佢就用啲特別即係唔同嘅質地咧，當你啲 electron 先一打出嚟嘅咧，先就會產生啲咩咧？就會產生啲 X 光波啦。咁咧就因為佢一個角度咁啦，所以你咁樣嚟咧，佢就會彈出嚟啲 X 光。咁通常呢啲就係重金屬嚟嘅咁呢個辦法就可以產生 X 光啦。咁一定要係高速咧高速高能量打落個鐵度嗰度，咁就會產生 X 光啦。因為佢個 kinetic energy 咧，嗰啲動能咧就非常之高。咁點解要用即係無情點解要產生咁危險嘅光出嚟咧？咁當然啦，我哋好多時咧都有啲用途嘅，譬如話 X 光咁啊。第一個大家都知啦，X 光你照 X 光咧就可以穿透你嗰啲肉，即係而顯出你啲骨。咁如果你想睇你體內啲嘢咧，你唔使割開嚟睇啦。用 X 光照透你個身體咧，亦都係睇到你身體入邊嗰啲器官妥唔妥啦。咁呢個即係話醫學用啦。第二就係話，當你即係經過嗰個飛機安全檢測，藏咗啲鐵啊，咁 X 光咧最即係一見到鐵就彈翻轉頭，咁咧就可以知道你有冇藏槍啦、藏器械啦嚇。咁第三樣嘢咧就係話譬如話有啲鐵嘅製成品嘅，譬如飛機嘅機翼啦。車軌路軌嗰條路軌鐵嘅路軌咧，究竟有冇裂痕咧？咁樣有裂痕咧，就會有一個特別嘅反彈嘅 X 光波反彈翻出嚟，咁你咪知道嗰度咧究竟有冇裂痕咯？如果飛機有裂痕，好大鑊嘅，會撞機嘅喎。咁所以呢個咧就係工業用愛嚟再檢測嗰啲器件係咪完整啊？咁另外一個 example 啦，就 example 就係嗰個 nuclear radiation，nuclear 核輻射。咁咧呢啲核輻射咧就究竟喺邊度發出嚟咧？咁樣咁
你可以講啦，啲核輻射咧，你想控制佢咧，其實都幾難控制佢嘅。咁咧就係好多時有某類嘅質地嘅嘢啦，譬如話石英水泥啦，或者某類嘅石頭啦，佢本身個質地咧都會係有呢啲咁嘅能量嘅 radiation 發出嚟嘅。水晶嗰啲我唔知啊，即係嗰啲石英起樓嗰啲。嗰啲咧就亦都有少少，不過呢個能量就好細嘅 radioactive， 但係呢個能量好細。咁呢啲radiation 咧，亦都可以咧就係話因為喺嗰個原子，即係物質入邊嘅原子咧受到撞擊，而喺個原子入邊產生出嚟嘅 radiation， 我哋叫做 nuclear radiation， 即係喺一個核子入邊嗰粒原子產生嘅 radiation， 即係。呢度冇寫，咁咧就即係話咧，呢啲就係從嗰個 neutron 入邊彈出嚟嘅 radiation。咁呢啲咧呢一類嘅 radiation 咧，因為佢本身係大自然會發出嚟啦，咁所以咧就我哋有能量，即係因為佢嗰個劑量好低，咁而係自然咁發出嚟，咁所以我哋冇得控制嘅，係好隨機咁樣嚇。好啦，咁咧就我哋啱啱講完啦，就話有正嘅 radiation 啦，有正嘅我翻轉頭睇下嗱，有正嘅 ion 啦，有負嘅 ion 啦，咁究竟係點樣？佢哋關係係點樣嘅話咧？咁我哋再睇啦，係啦，咁我哋就可以咁樣作一個總結咧。我哋叫正嘅 ion 咧，逢親係正嘅咧，我哋叫做 alpha radiation。通常 alpha radiation 咧，因為佢本身係啲乜嘢嘢嚟嘅咧，就係嗰一粒嗰啲 nuclei 啊，即係話你原子嗱入邊嗰個核心呢嚿嘢啊，即係出邊有啲 electrons 啊，中間就係嗰個原子入邊嘅核心。咁因為佢嗰個體積係比較大嘅，比電子大咧，所以佢基本上咧 alpha 咧嗰個能量啊，個能量係較低嘅，所以 energy 咧就係較低嘅。好啦，咁咧就beta radiation 咧，就因為佢係由電子 electrons 產生噶嘛，咁因為咁樣咧 electrons 咧個能量就會較高，所以呢個就低，呢個就中，咁最高就咩咧？就 electromagnetic wave 啦，就 gamma radiation。咁 gamma radiation 咧就有齊 EM wave 嘅特性喎。咁大家記得，如果 EM wave 嘅特性係咩啊？真空都可以穿透嘅啊，即係喺宇宙咁樣飛過嚟咧，冇嘢可以阻擋到，而個能量係高嘅咁樣嚇。好啦，咁咧我哋就點睇咧？就睇翻呢個 model 啦。好似頭先咁講啦，我哋逢親所有嘅 substance 咧有個核心啦 nucleus 啦，同埋有啲電子咁樣咧圍住佢咁樣氹轉咁行嘅。咁電子就係本身呢啲咧就係負極嘅啦啊。咁而proton 入邊咧有啲係正極，有啲係冇極性嘅，係零嘅，即係冇 charge，有啲係零嘅。咁我哋叫冇 charge 呢啲叫 neutron 啦，中子啦啊。然後正極嗰啲叫 proton，P 就叫做 positive 啊嘛，即係 P 即係正啦。咁而嗰啲 electrons 咧就係電子咧就係 negative。咁呢個就係我哋即係嗰個原子，即係嗰啲原子嗰個 model 啊，嗰個核心究竟係點樣咧？咁樣咁大家記住啦，我哋有三類嘢啊，即係有邊三類嘢咧？就係有電子啦，有 electron 啦，就係負嘅啦嚇。咁有 proton 咯，就係正啦。咁同埋咧 neutron 咧就係零嘅咁啊。咁你知道呢三者關係咧，你就要大家知啦。乜嘢為之 atomic number？ 乜嘢為之 mass number 啊？好啦，如果我將一個 Z 咧叫做number of proton 咧呢個 Z 就係 number of proton， 即係呢個 number 係乜嘢咧？就係有幾多粒proton， 即係幾多粒正嘅質子喺度啊？正喺個核心嗰度。咁而另外一個 number 咧就係話呢啲就 Z 啦，即係呢啲係 Z 啦。
咁而另外一個咧就係話有個 N 啊，N 咧就係話有幾多中子喺度，咁啊 neutron 咧就係幾多中子喺度，咁即係話咧譬如話我哋呢一個咧就係有呢個呢啲就 N 啦，呢啲中子喺度噶嘛，呢有3粒咁樣啊，咁所以呢個咧就係 N 啊。咁而嗰個mass number 係乜嘢嘢咧？mass number 咧就係話咧呢個 Z 加 N 就係你嗰個 mass number，所以呢兩個 number 加埋一齊咧就係你個 mass number，就係我哋嘅 A 啦，所謂嘅 A 啦。咁所以 A 咧就係咁樣形成啦。A 就我哋叫咩咧？佢叫個 atomic number。咁啊好多時就問你我有幾多粒中子，幾多粒質子啊？咁咧就究竟個 mass number 係咩啊？咁就係將兩個 number 加埋一齊就係啦。好啦，咁咧就因為呢個就係形成你嗰個物質嘅重量啊，嗰個 atomic number 係咩？咁所以記得啦，任何一類 element 咧就係 X，atomic number 咧就兩個 number 加埋一齊，而個 mass number 咧就係唔係即係個 mass number 咧就係你唔係就係兩個 number 加埋，咁而你呢個 atomic number 咧就係你嗰個number of 嗰個 proton 就係咁啦，係咁啊，唔好意思，呢度錯咗啊，呢度應該係呢個應該係 mass number， 費事你 confuse 啊 ，OK？ 咁所以有晒呢幾個 number 咧，咁你就可以即係互相計數啦嚇。譬如話我 hydrogen 嘅咁 hydrogen 咧，我就如果 hydrogen 1咧，我就有mass number 就一粒 proton， 一粒乜都冇噶啦，淨係一粒 proton 咁啊，或者一粒 neutron 咁樣，所以呢度咧就變咗A 等於 2Z 加 N 啦。咁 2Z 加 N，2Z 加 N 咧下邊係 2Z 啊嘛，2Z 係等於1，咁 A 又等於1喎，咁即係代表咩啊？就等於 N 等於0咯啊。因為咁嗱，你睇下咁另外一個，譬如話 helium 4咁樣啦嚇，譬如話2Z 咧就係2啦啊，咁但係嗰個 mass number 咧就係 2Z 加 N 噶嘛，4啊嘛，咁代表咩啊 ？N 係等於2咯，因為呢個2加埋呢個2就係2加2就等於4咯嚇。咁啊嚟多次啦，就譬如話你 lithium 咁樣啦 ，lithium 你 2Z 個 proton 係 2Z 嘅，即係正粒子係 2Z， 3粒，咁但係咧個 atomic number 係7喎，咁就代表咩咧？就 neutron 係等於4咯。咁 neutron 嘅數目就算同一個物質可以有唔同 number 嘅。我叫呢個，因為呢叫 lithium 啊，咁呢個叫 lithium 7，因為呢個代表7啊嘛，嗰個 mass number。有陣時你可以話lithium 7、lithium 8、lithium 10都有嘅。譬如 carbon 啦，carbon 有12啊、14啊咁樣嘅。咁因為 carbon 本身咧嗰個點解會唔同咧？就因為咧嗰個 N 嗰個 number 唔同，即係代表咧 neutron 咧呢個 number 咧係可以變嘅，即係可以話係可以係6啊，可以係8啊咁樣。咁所以咧，因為呢個唔同 neutron 嘅關係咧，所以又會有 carbon 12啊，或者 carbon 14咁啦。譬如話 carbon 14咁，你嗰個 neutron 可能係等於8啦咁樣嚇。咁既然係咁樣咧，我哋就有一個概念就叫做 isotope。isotope 即係話你咩咧？即係話你同一個質地嘅嘢，譬如 carbon 咁咧，因為佢唔同嘅 neutron 咧，就會有唔同嘅 isotope 出嚟。譬如hydrogen 啦，喺呢個咧 neutron 等於0啊嘛，即係2加1咁2減1咁有1啦，咁所以 neutron 等於1啦。咁呢個咧3減1就neutron 等於2。咁由唔同 hydrogen 製造出嚟嘅 H2O 咧，我哋就可以分佢做都係水啦。咁但係我哋有啲叫做輕水呢邊啦 neutron 等於0，有啲叫重水喎，重水H 等於2 ，N neutron 等於2。咩？因為佢有輕有重咧，所以咧就算水啦嚇都有輕有重。咁當然啦，我哋最正常就係輕水啦。咁重水係通常喺啲核電廠用嘅嚇。咁所以呢個就係我哋嘅唔同嘅 isotope 啦。
咁另一個概念咧就係嗰個叫做個核輻射嘅衰變，即係話咧逢親你有好大個 nucleus 咧，佢通常都係好不穩定嘅，咁同埋個破壞性係強嘅。咁咧就而嗰個核嗰個破壞力咧，亦都會因時間而降低嘅。咁但係有陣時咧，有啲降低個速度咧，就有啲東西就可以降低得咁快，有啲東西咧就可以降得好慢嘅喎。咁所以呢個咧就係降低嗰樣嘢咧，就叫做核個 radioactive decay，decay 即係衰減啦，即係一路係咁做衰減啦。好啦，咁我哋就睇下有幾類嘅嘢啦。就首先咧，我哋睇過咧叫做 alpha decay， 即係我哋逐樣嘢睇啦。我哋睇下 alpha 嘅輻射啦。咁我記得頭先講啦 ，alpha 嘅輻射咧，其實係嗰個破壞力咧，就即係嗰個傷害力咧，就係相對低嘅整出嚟。好啦，咁alpha 輻射係點樣形成咧？其中一個形成咧，就係因為一個不斷碰撞嘅 PO 嘅 poly 呢個我唔識讀啦。呢個 element， 因為 element 本身咧就嗰個 mass number 同埋個 atomic number 都好高嘅，係嘛？睇到啦，就會做內部嘅核心分裂啊！嗰個核心分裂咗出嚟咧，就變咗 lead 咧就圓啦 ，helium 就即係個氫氣第二位嗰個氦氣啦嚇。咁佢就分成兩個唔同嘅物質。咁點解會分成咧？就因為可能受到啲撞擊啊，受到啲撞擊。而即係又可能有第二啲唔同嘅 gamma radiation 撞落去嗰啲能量撞落去啦，咁亦都令到佢核心分裂，我哋叫做核分裂啦。核分裂咁形成咧，核分裂之後咧就會形成兩個唔同嘅產品。因為大家你可以計到啦，嗱、這、呢個208咧，其實就係分裂前就係208，分裂之後咧一邊變咗204。一邊變咗4，咁而另外嗰個2Z咧就係82同2，即係之前有84，咁你就可以睇到啦。因為咁樣咧，你而做到呢個核心分裂啦嚇。咁而呢個咧，我哋咧就叫 alpha decay 啊。所以咧喺普遍性嚟講咧 ，alpha decay 咧就係我鏟咁啲嘢先啦。alpha decay 基本上咧就係一個由一樣嘢，佢本身咧就將佢裂開變咗兩嚿嘢，而呢兩嚿嘢咧就有不同唔同嘅質地。咁咧就記得啦，佢分裂出嚟咧一邊呢嚿嘢咧就會係 helium 最多嘅嚇。咁所以咧就係、如果佢真係 helium 咁因為 alpha 本身咧就係由於 helium atom 分裂出嚟嘅。咁 helium 嗰個 atomic number 同個 mass number 就係4同埋2啊嘛，4同埋2。咁佢本身係 A mass number 同埋2Z atomic number 咧 ，A 同2Z 本身係4同2減咗，咁所以咧分裂出嚟剩低嘅咧就 A 減4同埋2Z減2。咁我哋有好多數咧都會問你，呢個分裂咗出嚟 Y 呢個係等於幾多啊？咁你就識得可以計出嚟啦。純粹好普通嘅加減數啫咁就可以咁計出嚟咯。好，咁咧就呢個就分裂，呢個就 alpha decay 喎，因為 alpha decay 不嬲咧都係講緊咧 helium 嘅分裂出嚟。好啦，另一個就叫 beta decay。嗱，因為 alpha 就係分裂正嘅質子出嚟啦，咁正嘅離子出嚟啦。beta decay 係咩咧？就係分裂出負嘅離子出嚟。咁負嘅離子咧，點解由於負咧？負就因為佢彈咗粒electron出嚟。咁咧原本就由嗰個核嗰度咧，就會分裂出咧，即係嗰個核心嗰度咧，分裂出一個 proton，即係話啲正嘅，同埋一粒electron出嚟。咁即係譬如話嗰個主要嗰個改變咧，就係原本係27嘅，呢個 number 係加咗嘅。點解加咗咧？因為佢分裂咗一個減1出嚟啊嘛。咁減1咁所以要加咧28減1咪變27咯嚇。
咁上面呢兩個 number 係冇變嘅。咁如果你睇到條 equation 咧，上面個 number 冇變嘅咧，你就知道呢個就叫 beta decay 啦，即係話係 beta 嘅核分裂，就唔係 alpha decay。alpha decay 就用呢一個公式，beta decay 咧就用呢一個公式。咁所以 beta 咧就係另一個做法。咁所以咧正確嚟講咧 ，beta decay 咧就係所有嘅上邊咧個 number 不改變，下邊個 Z 咧就會加大。而發放出嚟咧就會出咗一個減一個出嚟嘅 electrons，因為佢係減咧，所以咧我哋 beta 就係嗰啲離子咧，我哋叫佢做負離子啊，負嘅離子，咁所以咧就呢個係叫 beta。好啦，咁咧呢個 alpha 同 beta 係實質上係從嗰個核心入邊有啲核分裂而形成啊，即係話呢個由於呢個就係因為有會形成咗 alpha 啦。由於呢個就形成咗 beta 啦，咁樣咁可以用 equation 寫出嚟。但係另外一個咧就係叫 gamma transmission。gamma transmission 咧係根本上咧就係喺變出嚟嘅喎，係冇任何嘅mass number 同 atomic number 嘅改變。所以如果你見到條 equation 咧前60後60，即係前面嘅 number 同後邊嘅 number 一樣。前面嘅 number 同後邊 number 都係一樣，但係呢度有粒星星，代表呢個星星係代表咩？呢一啲高能量嘅波形，呢啲高能量嘅波形。咁咧係呢度呢啲高能量咧就會拆出嚟變咗你個 gamma ray。咁所以你原本就係咁樣，係高能量嘅，你有個 asterisk 喺度，而變成一個普通嘅冇星星嘅，但係嗰啲能量去咗邊啊？就變咗你嗰個 gamma radiation。gamma radiation 咧就係個破壞力係最大嘅，咁即係話可以穿牆過壁啊，可以即係搞好大破壞啦嚇。好啦，咁咧就而一個核分裂咧，其實唔係一個好單一嘅程序，可以係一個好複雜嘅唔同嘅核分裂程序。呢個就只不過俾大家睇下咧，就知道有幾複雜。譬如話 uranium 鈾238就愛嚟做原子彈嗰啲啦嚇，鈾238咧就係講佢嗰個mass number 238啦，個 proton 有92咁樣。呢個 uranium 就係咁啦。咁佢受到一個咁嘅撞擊或者大嘅爆炸，令到佢個核心入邊呢嚿嘢咧裂咗出嚟，咁一定要大爆炸啦，即係所以。點解啲原子彈爆出嚟之前咧，要有一個大嘅用黃色炸彈爆到落嗰個 element 度，咁令到佢核分裂。因為核分裂咧就會238咧入邊就會分裂咗出4同埋2出嚟啦。咁即係話咧238分裂咗4咧就變咗234咯，分裂咗2咧就變咗90咁樣啦。咁即係話咧，會出咗有啲 alpha 嘅放射體出嚟。咁除咗出 alpha 嘅放射體咧，亦都可能出 beta 嘅放射體喎。呢90咁亦都可能咧由90咧就變做91。哦，咁你知道啦，將佢加1就一定係咩咧？就出咗一個 beta 嘅放射體出嚟。咁個 beta 放射體咧，可能咧就唔淨止咁啊，仲會再出多次 beta 放射體，即90要升翻去92咁樣啦。咁呢個去到呢度啦，咁咧就呢個咧就可能咧又再出個 alpha 嘅放射體喎，即係咁咧，咁呢個 alpha 嘅放射體咧就又會係咧點咧？佢咧就會由呢度咧就變咗234咧，就變咗230。咁啊，點解會少咗啊？咁因為出咗個4啊嘛。咁而由92咧。就係出咗呢個咧就應該係90，你寫錯咗嚇，呢個應該90，呢個就90咁樣，係啦。咁如此類推，一路咁樣咧分裂咧，就直至到你咧變咗做咩咧？變咗做鉛為止、lead為止，咁穩定啦咁樣嚇。咁即係話一路係將佢一路變。而嗰個分裂嗰個過程咧，就會而發放咗好多唔同嘅嘢出嚟。咁我喺世間上呢啲 radiation 大家要
即係要小心啦，即係我哋喺實驗室度咧就如果玩呢啲嘢咧就小心啦，即係通常咧呢類嘢咧就會盛載喺一個嗰啲圓嘅器皿嗰度，咁而上邊咧亦都加鐵絲網啦，驚防範佢發放出嚟啦。咁而呢啲嘢咧大家要小心啦，即係咁。但係雖然話小心咧，就呢個宇宙咧就都會好似頭先咁講啦，都會有好多天然嘅 radiation， 咁你避無可避噶啦，即係你唔好曬咁多太陽啦，即係 random gas 咧，某啲氣體係有嘅，某啲石屎泥都會有 radiation。宇宙光一定要啦，唔好搭咁多飛機啦，你飛咗上去嗰個冇咗雲層嘅保護咧，咁嗰個radiation 係大好多啦。你唔想吸收咁多咁嘅輻射啊，咁甚至咧有陣時好多飲品啊食品咧都有 radiation，咁大家小心啲啦。呢個就係即係，但係嗰個一般個劑量就好少嘅啫。咁但係人造嘅 radiation 咧，通常人造 radiation 第一樣嘢係咩咧？就係將佢濃縮化，將嗰啲譬如啲鈾元素啊咩原本溝得好稀嘅，咁而將佢濃縮化，咁當然咧就個危險性更加高啦。咁我哋用啲乜嘢嘢咧？譬如話我嚟做即係醫療用啦、工業用啦、做我哋核彈用啦，咁各類嗰個radiation 咧都會有佢嘅用途嘅。咁呢個係人工做出嚟嘅。咁 property of radiation 咧就再睇啦。咁佢呢個property 係乜嘢咧？第一就係講嗰個速度啦。速度嗱 alpha 同 beta 咧，其實個速度咧係好唔同嘅。咁因為電子咧係好細粒啦，即係接近音速嘅，唔係接近光速啊。咁加埋因為佢係 EM wave，咁大家知啦，EM wave 就係等於光速，咁最快呢個啦。但係 alpha 因為佢係一個核心嗰個 helium 嚟噶嘛，佢唔會行得好快噶嘛，所以0.05嘅光速。咁 relative mass alpha 當然啦，4同埋2啦，好似頭先咁啦。咁而 beta 咧，因為electron齊負1嘅，咁而加埋咧，因為佢不涉及嗰啲proton 同埋 electron，所以本身係等於0。咁咧就嗰個 power 咧，嗰個離子個力度係乜嘢咧？嗰個即係會令到讓人 ionize， 即係會離開咗嘅話咧，咁alpha 先啦。首先因為佢本身係好大嚿嘅嘛，個 mass 好重嘅嘛，所以佢咁重嘅嘢撞落人哋嗰度咧，個 ionizing power 係大嘅。咁而電子相對嗰個本身個重量好低啦，嗰個 size 好低，所以一隻蚊咁撞埋嚟，你都唔會覺得痛啦。咁所以呢個 medium 好啦，呢啲就究竟係冇物質嘅，加埋就係 EM wave 嚟嘅。咁所以咧就佢撞極都撞唔到，即係唔會產生啲嘢出嚟。咁所以咧你要撞啲嘢，再為核分裂咧，咁你要用 alpha radiation 啊。好啦，咁個 radiation range。咁啊頭先都講過啦，嗰個輻射力啦，嗰個輻射個 power 力 alpha 就最弱啦。咁即係只係得0.05米，一過咗咧佢都冇乜輻射噶啦。咁 beta 有5米，咁加埋就100米，即係話咧喺一個靜止嘅情況，喺空氣嘅情況下啊。好啦，跟住咧就個 penetration，即係話 alpha beta 加埋咧可以刺穿啲乜嘢嘢？呢個 low penetration，low power。一張紙咁薄嘅啫，即係最多可以過到呢個咧就會好啲，因為鋁嘅鋁片都可以過到。咁呢個咧就點樣可以防止咧？一定要用好厚嘅、好勁嘅鉛片先得。咁所以咧點解人哋話照 X 光咧，你要着件衫咧，所有身體嘅嚴重部位咧都用鉛片遮住，因為佢驚嗰啲 gamma ray 咧。即係整傷咗你個人嘅身體，咁所以要着鉛片嘅衫啦嚇。咁咧跟住咧就係話 diffraction， 即係譬如話我有個電磁場嘅，咁會有咩反應咧？首先咧就係話加埋咧，因為佢本身冇正負極嘅，係冇反應嘅。咁而 beta 咧就係話，因為佢本身係負啊嘛，electron啊嘛。
咁正負相吸，所以咧佢咧就會黐去正極嗰邊。即係如果有一個正極喺側邊咧，佢唔會直去啦，佢會轉彎轉去正嗰邊嘅，因為佢本身係負啊嘛，正負相吸。咁而 alpha 就本身係正啦，所以佢就會吸向負嗰邊咯。咁所以咧呢個咧就會即係轉彎會轉得好勁啦，因為佢粒嗰個electrons 嗰個質地細啊，咁所以你一俾少少電咧，佢就唰一聲轉咗彎啦。咁但係因為alpha 咧佢個質地嗰個 mass 大啊嘛，即係好似個大笨象咁，你唔係咁容易可以轉彎，所以你俾個磁場俾佢咧，佢轉彎咧嗰個幅度都有限啦。咁最後咧就係話，如果我哋一個 cloud chamber 即係有啲煙就 ionize 咗個，可以咧同你發放出嚟嗰啲輻射咧，離子輻射咧有 reaction 有反應嘅。咁會睇到啲咩嘢咧？就係話咧如果你係gamma ray 咧，你就會睇到一粒粒咁。如果你係見到呢啲咧，你就係 alpha 啦。呢個咧就係 beta， 呢啲就係 gamma 啦。咁咧就基本上咧呢一個節咧就完全講晒我哋所需要知嘅 alpha、beta、gamma 嗰個特質同埋個產生嗰個同埋佢個特性啦。咁咧就到此完畢。